隻手啦，呢隻手係令面嘅，呢隻手係霧面嘅，只要一搽佢就係霧面會變粉嘅，就係呢一款啦，好香㗎，佢係 baby powder 味。baby powder 味，所以味道超級好聞，味道超級好聞。跟住之後咧，唔會黏喺你嘅衫度，佢幫你24小時抑壓你嗰個假底味，跟住仲可以同一時間幫你去淡化咖喱假底斑斑。係啦，咖甩底，好啦 ，EOA 仲未收到取貨通知，派緊貨啦，應該呢兩日咧你會陸陸續續收到我哋啲同事通知啦，因為分咗批次啊，所以你記唔記得我哋有直播落單嘅先後次序，因為你記唔記得我部機要1個月啊，製造出嚟要1個月啊。係啦，製造出嚟要1個月，所以佢有分批次，但係到晒啦，全部到晒啦，所以佢就全部逐個，你越早落單嘅話，佢就越早收到通知。我有有粉絲已經用緊2-3日啦，好嚟嗱，呢一個關鍵字咧就係，俾翻我呢度，120蚊，關鍵字係 F1 美白咖甩底128蚊啫。亦都係要去到醫美診所，好壞嘅朋友，去到醫美診係啦，腋下係啦，跟住之後去到醫美診所啊，去到醫美診所先有得買嘅呢一款，跟住就仲有一個咧就係最後一款啦，就係愛嚟緊致嘅，愛嚟緊致幫你去唔好出住，好呢個係呢個係啊，黃金緊致霜，俾翻我得啦，呢個唔係格粒係啦，俾我得啦，調轉呢個好。調轉點解？我要幫佢加翻個咩啊？唔使啊，唔使，冇 PDRN 嘅呢個，呢個係專谷胱甘肽咯，係啦，99% 谷胱甘肽，骨膠原，係啦，呢一款咧就主要功效就係愛嚟淡斑嘅啫，因為佢嗰個谷胱甘肽成分咧好細，係已經係去到見唔見到啊？水狀啦，所以佢寫住㗎啦。淨係可以晚間使用啊，淨係可以晚間使用。佢夜晚咧輕輕搽喺你個手度，佢就會幫你24小時淡斑。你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你嘅皮膚緊緻咗，同埋搽晒一支嘅時候，你個斑會冇咗，所以佢兜細支嘅咋。呢啲係精華嚟㗎，淨係去到我記得係幾多 ml 嘅呢支。30，同埋全真空設計嘅，你見唔見到佢要崩出嚟噶？佢係崩狀噶，崩狀保證佢嘅活性咧保留度係最高嘅，所以佢係崩狀嘅，係啦，100幾蚊咋？100幾蚊咋？關鍵就係 O1，關鍵就係 O1 啊，關鍵就係 O1 啊，好，跟住下一個啦，呢個完啦。哇！抽獎仔嚟啦，跟住睇下先，眼霜講咗啦。今日出個咁好得唔得？係啊，好啦，仲有2個你攞埋俾我先，呢一個同埋另一個。好啦，嚟啦，啱啱介紹咗呢個係咪我度啊？啱啱介紹咗咁多，未介紹佢個爽膚棉，咁問下姐姐，未介紹佢個爽膚棉。呢個爽膚棉咧，專俾咩人士嘅咧？有黑頭，佢咧又名咧。拔黑頭面啊！你見唔見到咧？你有黑頭啊，毛孔粗大啊，總言之係有痘痘肌，佢愛嚟幫你去黑頭嘅，同埋幫你兩邊啊，依啲位啊，幫你清黑頭啊，幫你去除黑暗黑啊，咁但係亦都加入咗谷胱甘肽啊，因為咧佢哋點解我話谷胱甘肽對暗瘡肌好有用咧？因為谷胱甘肽仲有一個 function 咧，就係愛嚟抑壓瘡啊，抑壓油脂嘅。所以我點解我食美白丸咧？你見我啲痘痘冇晒咧，其實係因為谷胱甘肽。好，600人分享，唔係700人分享啊！幫我衝多幾個人分享咋？幫我700人分享咯，可以落翻場耳仔咯。個名唔使都用翻呢個名都 OK。唔係啊，佢個名係呢個。咁你幫我用翻谷胱甘肽收毛孔面啊！好嚟，嗱，呢個好得意㗎，呢一個咧兩面咧，佢2個 function 㗎，一物二用。
一塊就可以做到咩咧？做到幫你去收毛孔，幫你去角質、去痘痘。去痘痘嘅時候咧，記得要用平嗰面，即係平滑嗰面敷住佢先，敷住佢大概等佢5分鐘，5分鐘，跟住反轉個棉花，落得黃鮑魚啦。小編啊，幫我落場黃鮑魚啊，反轉個棉花，捽佢，咁佢就會，你會慢慢 feel 到啲一粒粒啊，我啲一粒粒嘅油脂粒咧，俾你捽咗出嚟，咁就係正常嘅，呢個你應該係講咗。係啊，保濕萬用膏，我講咗啦。係啊，講咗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今日就 L1啊，落咗黃鮑魚未啊？啊，小編唔知識唔識咧？識。係咪？佢應該識嘅喎。嗱，呢個係最後一個品啦。L1 專就係愛嚟粗糙皮膚，或者你已經係有暗粒皮膚，全部用佢。因為點解今日講得咁快咧？佢個核心成分就係谷胱甘肽。咁如果你聽咗我成場咧，我唔需要解釋太多㗎啦。我真係唔需要解釋，佢中意知佢個核心成分就係谷胱甘肽，99% 高濃度谷胱甘肽，要美白嘅，要緊緻皮膚嘅就用佢，醫美級㗎啦，好，抽個獎，跟住我哋就玩遊戲啦。6位粉絲啊！今次係玩咩啊？轉輪盤啦。